出嚟㗎啦！我揸鑊鏟，佢揸槍，我係普通市民嚟嘅啫，點同亡命之徒鬥啫？唔好去啊！走啊！你咩事啊？佢摸我又揸我，囉柚話夠遠，唔俾嗱見嗱。我想睇你有冇仔生啊！好啊！我係差人，佢係古惑仔，我唔會怕佢。我冇怕咩？有咩分別啊？你老母啊！冇啊，會搞出人命㗎。老婆仔，冇咁多事。去認人揾多啲差人去好喎。差人有乜用啫？淨係識打官腔講程序，指意佢哋蚊都瞓啦。你都係差人嚟㗎喎。